我仲係收緊平音啊，我仲係中意着淺色衫，我都仲係講唔停啊。咁你呢？你係咪仲將啲頭髮執分啊？係咪仲咁中意着深色衫？係咪仲可以成日都唔講嘢？大家都話我哋係兩個世界嘅人，一個係夜晚，一個係日頭，但其實咁先係一個世界。中學聚會嗰日你遲到啊，不過都好，幾驚你唔嚟啊。自從畢業之後，無論係我約你定成班同學出嚟玩，你都好少出現。你話你好忙，你忙到唔記得阿林同 C 班個阿文拍過拖，你仲忘記咗陳 Sir 做過我哋班主任。之後你就冇咩出過聲。咁唔知你仲記唔記得我哋以前？夠啦！以前啲嘢記得又點，唔記得又點啊？你知唔知你好煩啊？我知啊，中學嗰陣你成日都話我煩嘅。係啊，我仲記得㗎。我記得我哋試過阿 Sir 話去搜集資料，其實走堂去圖書館瞓覺。我記得我哋嗰陣好貪玩，貪玩到趁冇人喺度，偷偷入咗去男廁。我記得我成日都激嬲你㗎，但之後又會氹返你。我記得喺暑假前一日，Daniel 喺後樓梯同你講分手。到依家我仲記得你地址啦，我仲記得嗰件事。其實你每次都出展 Aaron 張簽名合照，我又點會輸俾你啫？你知唔知你嗰陣個樣真係好失望㗎？見到你咁，我話不如咁啦，一人10年，10年之後張相到你 keep 啦。但係你話10年後都未必記得邊個係 Aaron 啊。最後我問你，咁我呢？你仲會唔會記得我㗎？講好㗎啦，下一個10年你要記得